Hello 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哋會整一個創作槍嘅遊戲，就係咧佢就會講我要整啲咩槍嘅，男仔或者女仔槍，係啊乜槍佢話要整0至到10分，如果要揀好，我要整咩槍啊？整邊個槍好咧？整乜嘢都得，你叫我整咩？狙擊槍，狙擊槍，女仔嘅，女仔嘅狙擊槍，女仔中意咩嘅？呢個似女仔啲喎，跟住呢個要整呢個係，你準備未？準備好。8.5分咯8點都可以啦。跟住下一個係咩啊？乜嘢槍嚟㗎？嗰個係手槍嚟嘅。啊，手槍要整乜嘢？講乜嘢槍嚟㗎？即係攞住兩把槍嗰個咧。啊，嗰個真錢嘅。要做啲咩啊？要男仔咯。佢話要男仔啲嘅槍，我就揀呢個似唔似男仔？呢個似男仔定唔係？我唔知邊啲似男仔。呢似男仔藍色嗰啲咯，或者綠色嗰啲。我知啦。呢個跟住係咁樣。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。滿分。蝙蝠俠乜超人槍都得，揀咩款嘅槍？Iron Man款嘅槍。Iron Man有啲。咁我就用呢把槍啦。覺得咩似？好痛喎呢個。呢個似 Iron Man 多啲喎，我本身嗰個。跟住呢個會唔會似？哇！呢個似啲有燈。咁我就睇下邊款靚啲，呢款靚啲啦。我就俾佢睇啦。好，你準備好？你準備好未？就係，喂，呢個火嚟㗎，哎呀，噴火㗎嘛2分。你第一個槍就係要一開頭嗰個槍要好似，俾我諗下先，要好似一個 YouTuber 咁嘅槍。哦，咁睇下有咩？嚟啦！我準備好啦，俾我睇啊！落嚟，你揀錯槍啦，係喎。就係呢個。Oh my God, bro！俾我睇下先。